我哋傾咗幾集都係一分錢一分貨，係咪話唔出錢就冇好貨呢？唔可以咁講。嗱，我哋之前講過啦，揾好嘅裝修公司咧，就可以幫自己慳錢兼可以提高個施工質量嘅。咁但係咧，自己咧其實戶主都可以自行有啲計仔咧，可以喺唔影響質量方面咧，可以慳到錢嘅。即係唔一定要偷工減料先至慳到錢嘅，精明啲嘅計劃都一樣慳到。係啦，嗱，我哋由第一樣嘢開始講起，就係買磚啦。嗱，大家知道啦，而家啲磚如果係歐洲磚咧，都會貴啲，但係咧又真係幾靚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會幫客去諗，如果喺廚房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有一啲唔見光位咧，可以鋪翻啲平磚，咁咪慳好多咯。嗱，呢個就好例子啦。呢度應該係一個櫥櫃嚟嘅喎。係啊，嗱，呢個咧本身係一個掙晒籠嘅全高嘅櫥櫃嚟嘅，咁所以咧喺一個內籠叫做唔見光位咧，就做咗一啲平磚，即係呢啲磚咧可能係30蚊一塊嘅啫，出邊啲磚就貴啦，過百蚊一塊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慳翻好多錢啦，因為始終呢度個內籠咧都會俾個櫃遮咗，咁叫做唔見光位啊嘛，咁所以咧買料都會慳好多嘅。咁又要再慳啲啦，我呢啲位反正都唔見光，俾櫃遮晒啦，我乜都唔做啦，就咁批咗佢就搭個櫃上去啦，咁啊得唔得咧？嗱，咁就要留意啦，因為瓷磚咧係達到一個防水嘅功能，同埋咧佢拉平咗牆身咧，裝櫃咧都會直啲嘅。咁所以咧咁大犧牲係犧牲咗個防水咧，去唔鋪瓷磚咧，其實我唔建議嘅。寧願用啲平磚咧，咁其實都唔係使好多錢嘅啫。哦，即係色面嘅分別唔影響功能嘅，但係唔做咧功能就細咗啦。啱。嗱，我哋睇下呢邊啦，又慳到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中間呢啲就係即係靚磚啦，然之後底呢啲位咧，相信係櫥櫃底啦嚇，就用平啲嘅磚。然後上面都係喎，上面就相信係假天花遮咗個位啦，我哋又唔使睇見。係啊，嗱，咁樣咧又係一個慳錢嘅方法嚟嘅。嗱，好多人都問啦，講開又講，呢個假天花究竟係做幾高咧？因為係人都想個假天花越高越好，咁我做個櫥櫃都可以高啲啊嘛。嗱，其實個法規咧就係要睇下你廚廁嘅所有配件上面嗰啲喉啊，或者浴室寶啊，佢最低點喺邊度？喺最低點之下2-3寸左右咧，就係你個假天花片嘅高度啦。因為我哋要留翻2-3寸位咧，去托起個假天花片嘅。咁所以咧就呢啲位以上咧，就做翻其他嘅磚都冇乜所謂啦。嗱，咁我又再貪心啲啦，再平啲又唔影響功能嘅，有冇計咧？有，嗱，就係成幅牆，只要佢有上下櫥櫃嘅咧，都鋪晒最平嘅磚。咁喺中間落咩咧？就攞一塊大嘅飾面板，好似手上面呢啲防火嘅纖維板，又或者咧琺瑯板，一啲有磁力嘅纖維板。咁個好處咧就係材料又平啦，你可以用個平嘅磚，纖維板都唔係好貴嘅，施工亦都平嘅。咁另外仲有個好處喎，就係因為佢哋大塊啊，令到廚上下嘅中間咧就冇一啲磚罅嘅出現。咁所以咧清潔咧都比較方便嘅。哇！即係我哋就全部用塊最平嘅，淨係見光位咧就自己揀中意嘅色面，咁又好清潔又好睇喎。係啊，平得嚟又要靚咧，我哋嚟到洗手間呢個位置啦。浴室我又睇唔到有啲咩特別啫噃。特別之處咧就係呢一個嵌入式擺梘液嘅設計啦。嵌入式嘅一個梘液架，其實磚又用多咗，手工又用多咗，冇理由平咗啫喎。哦，咁其實咧係賺咗好用啦，易清潔啦，又唔使轉牆新窿啦。咁隨笨有精咧，其實咧長遠用咧，其實呢個係方便妥當同埋美觀嘅設計嚟嘅。哦，即係加多少少錢做咗呢樣嘢咧，我哋叫做慳咗個風險啊，就唔使第日再轉牆啊，驚轉爛啲磚啊，轉穿個防水啊咁樣啦。係啦，啱啦。不過留意呢個咧一定要喺磚牆上面做嘅，你唔可以喺主力牆上面做嘅。即係譬如你喺網上面可能見到，我沖涼對住個牆身可以擺梘液架咧，可能呢個牆身外邊可能係主力牆嚟㗎嚇，咁咧就要變咗喺前面咧砌多一行磚，中間咧再開翻呢2格窿，咁個唔好處咧就係其實你嘅浴室嘅沖涼嘅空間係會細咗啲嘅。唔一定係慳咗錢先叫精明嘅，我係做多少少嘢，但係咧做咗個好好嘅風險管理咧，亦都係一個精明嘅裝修計劃啊！係啊，嗱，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好似喺我哋啲廚廁區域咧，就做多一樣嘢，就係好似我哋頭殼頂咁，多個水掣。嗱，呢個係鹹水掣，但係咧我建議鹹水淡水咧都加多個總掣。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就係萬一喺某一個區域有爆水喉嘅情況出現咧，我哋第一可以最快嘅時間閂咗個水掣。第二咧就係，就算呢度個水掣閂咗啦，另外嘅廁所啦或者廚房咧都可以 keep 住用水，唔會影響其他嘅地方供水嘅。即係譬如有陣時可能要呢一個浴室要維修，如果下閂中水掣嘅話咧，就全部都用唔到水，就比較唔方便啦。呢度有一個水掣，咁隔離嘅廚房可以照煮飯。仲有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譬如話個總水掣有陣時擺得耐啊、生鏽啊、壞咗啊，甚至斷咗咧，都幾麻煩嘅。呢度加多個咧，我哋就可以即係分開管理啦。
係啊，長遠對水喉嘅保養同維修咧，絕對有幫助㗎。